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啫喱學煮，我係啫喱。今日呢，啫喱又同大家分享素菜啦。咁我哋今日呢個呢，就係萵筍紅蘿蔔炒木耳嘅。咁我哋而家嚟睇一睇啲材料先。咁首先啦，就有紅蘿蔔、萵筍同埋木耳嘅。咁調味料方面呢，就會有紹酒1個茶匙、生粉1個茶匙、薑少少、蠔油1個茶匙、半茶匙嘅鹽、半茶匙嘅糖，仲有少少蒜蓉添嘅。咁材料就喺齊度啦。咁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。咁啲木耳呢，通常我哋都會唔記得浸嘅。咁點算呢？我就通常會用熱水嚟浸佢咯。咁啊，俾啲熱水佢，咁好快就浸得開噶啦。因為我都成日都唔記得。俾啲熱水落去浸啦，跟住呢，就落半個茶匙嘅鹽，同埋1個茶匙嘅生粉，落去一齊浸。咁大概浸3個字到呢，啲木耳就炒得噶啦。咁我哋而家浸咗木耳先。木耳浸緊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處理埋啲其他蔬菜先。我哋首先處理咗啲紅蘿蔔先。批好皮嘅紅蘿蔔，我哋將佢切成一片片嘅薄片啦。咁我哋而家擺埋一邊備用先。木耳浸緊嘅時候呢，咁我哋而家處理咗啲萵筍先。咁我哋就刨咗啲萵筍先啦。我哋要將萵筍呢，白色嗰啲全部刨走晒佢，刨到入邊變咗綠色嘅，咁就食得㗎啦。如果唔係呢，剩低咗啲白色嘅喺度呢，就會有渣，就唔好食㗎啦。咁萵筍刨到咁樣就差唔多㗎啦，基本上係冇晒啲白色嘅一條條啦。咁呢啲萵筍食起上嚟呢，就會好爽好甜㗎啦。我哋而家就開始切萵筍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將個萵筍一開二先，然後呢，就斜斜地咁樣切，將佢切成一片片。睇下我哋啲木耳而家發起咗未先？咦，而家過咗10分鐘啫喎，啲木耳已經發開晒咯喎，都 OK 啊，發得好靚。咁我哋而家洗一洗佢先啦。我哋煲滾咗1鑊水先啦。咁呢，我哋就會喺啲水入邊呢，就落1茶匙嘅糖啦，1茶匙嘅鹽啦，跟住呢，就將啲木耳啦擺落去飛一飛水去嘅。跟住連埋啲萵筍啊、紅蘿蔔一齊倒晒落去飛水。咁啲蔬菜飛水飛咗大概2分鐘左右啦。咁我哋就可以熄咗個火去撈起啲蔬菜啦。好，我哋撈起啲蔬菜先，爆香啲薑片先。薑片聞到有香味啦，我哋會落1茶匙嘅紅葱頭碎，同埋1茶匙嘅蒜蓉，係爆香佢嘅。我哋聞到蒜蓉同埋紅葱頭已經好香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將我哋嘅蔬菜呢倒返落鑊。炒勻佢嘅。好，因為飛水嘅時候啦，我哋啲蔬菜呢已經有落過鹽同埋糖㗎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唔需要再落鹽同埋糖㗎啦。我哋會落1茶匙嘅紹酒啦，令到呢個餸菜更加香啦。咁最後我哋會落埋少少嘅蠔油啦。令呢個餸菜呢就更加鮮味啦。
咁我哋就已經可以起鑊㗎啦。咁我哋而家拔起咗佢先。紅蘿蔔木耳炒萵筍就完成啦！呢一個真係超級簡單又快手嘅餸菜，營養都好均衡㗎。各位如果鍾意嘅話呢，就請俾 like、share、訂閱啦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